佢俾一幅圖你已經好好啦。佢近年就唔俾圖嘅。咁佢講咩？有兩條線嘅。咁第一個就 L1啦，咁我間低咗啦，就係呢條。咁佢俾咗你啦。咁我用下你睇下佢先，呢個翻紅色嘅。咁跟住咧就另一條 L2。嗱 L2就冇俾你嘅呢條。咁但係佢俾啲資料你嘅。咁我間低咗啦。嗱 L2佢穿過一粒點咧，就係叫做45、90，咁其實就係依度嘅，因為佢話咧佢係同 L1係 intersect 嘅，依佢。咁即係佢哋兩個掂到嘅地方咧，就係45、90，咁所以呢度就係45、90。另外一樣嘢就係呢一句，佢話咧 L2嘅 x intersect x 截佢係180，咁你揾翻邊度係 L2 x 截佢咧？依度咯。咁所以依度係180，咁你掹幅圖先。好，咁佢 A part 想你做啲咩？間低佢 ，find the system of inequality。嗱，咩叫 system of inequality 咧？嗱，我哋做嗰啲 MC 咧，你咪有一堆 inequality 嘅，咁呢啲就叫 system of inequality。咁所以其實佢今次係調翻轉，叫你寫翻嗰堆 system of inequality 出嚟。好啦，咁點寫？嗱，你要寫佢出嚟，你起碼要寫晒啲線先嘛。你冇線嘅話咧，咁你點樣寫個 system of inequality？你寫唔到。咁你依家其實得一條線未有啫，就係 L2 你未有。咁所以你揾咗 L2先嘅。咁你話 L2難唔難揾咧？嗱，唔難揾嘅，點解咧？喂，你有兩粒點㗎咯。L2係穿過呢個同埋呢個45、90、180、0。咁呢個考翻呢個最基本嘅概念，就係睇下你記唔記得一個最基本直線方程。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點樣整啦？咁 L2嗱，你要寫步驟。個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嗰條公式係咩？就係 y 減 y1等於 m 乘 x 減 x 1。咁你背咗呢個公式出啦。咁你求其啦，你代呢一點，咁你咪即係 y 減0等於 m 乘 x 減 x。咁但係 m 係咩 ？m 係冇。咁 m 係咩 ？m 係斜率。咁你斜率條公式係咩？斜率條公式咪 y2 減 y1 除 x 減 x 咯，所以你全部嘢都係背翻啲公式嘅啫。咁你其實就係呢兩粒點，你就塞翻入去 y2 減 y1 除 x 減 x 咁所以即係90減0啦 ，over 45減180咁嘅啫。咁就呢個就係 m 啦 ，m 乘 x 減 x 1。咁 x 嗱我哋做緊呢粒點嘅，咁 x 1咪180咯，咁所以你呢度減180。嗱，呢個就係你個步驟嘅。嗱，我再重申一次呢個咧，我哋係 y 減 y1等於 m 乘 x 減 x 1，你砌翻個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嘅啫。咁個 m 條 m 咧就係 y2 減 y1除 x 減 x 1。可以提一提大家，我有 program， 不過 program 咧係 mx 加 c 嘅 form 嚟嘅，呢度未必咁啱用，但我照用俾大家睇。我哋嘅 program 有3嘅，咁 program 3咧，我哋打啲坐標就得㗎啦。即係你呢兩粒坐標咧，你打落去就得啦。45、90、180、0 program 3出咗個咩嚟嘅？出咗就係咧呢個數，呢個數就係斜率嚟嘅。我哋嘅 program 係直接計斜率㗎啦。咁所以就係-2/3x 120，咁咪即加120咯。嗱，所以個 program 係直接其實係幫你其實快少少咯，直接計咯。好，咁但係咧，你依家咧就我哋其實唔會呢個 form 嘅。其實我哋個 form 名一定係咩咧？一定係嗰隻 ax 加 by 嗰隻嘅。咁所以你依家點做咧？你將成條式乘3。如果呢個乘3咧，咁冇咗個份數㗎啦。咁就係咩啊？-2x。咁但係我都有句，你唔會將個-2x 擺喺度嘅，將個-2x 吞埋過嚟。咁所以咧就係 2x 啊。咁當然加啦。所以咧你應該要等於360。係啊，因為你成條式乘3。我跟住咧，我用呢啲式去寫翻個 system 啊嘛。好，咁我就呢度好快咁再重複一次啦。咁我 L1咧，我個箭嘴咧，呢個係指住下邊，指住右邊，指住左邊，指住上邊嘛。咁你跟翻箭嘴啦。第一條式係6x 加 7y 98。咁 L1 嚟嘅 ，L1 咧就指住左邊啦，咁所以呢度小於等於。好，咁跟住重複嘅啫。L2 係呢 L2 呢條 ，L2 都係指住左邊。咁 L2 我寫翻咧係2x 3加 3y 啦，360啦。
咁你指住左邊咧，咁呢個都係小於等於啦。咁最尾咧就係橫線同直線係向上向右，咁所以 x 大於0 y 大於0。好就係咁，咁所以咧就記住就係我哋揾翻個有啲 equation 冇咗咧，咁你揾齊晒4條線咧，咁你先寫到個equation 啦。OK， 好，咁我依家就再睇 B part。B part 咧，咁呢度一堆英文，咁其實佢啱唔啱咧？嗱，如果你係睇唔明啲英文咧，你又叫做唔係好想即搏，你想搏咧，咁我可以教大家一招嘅。其實你照抄 A part 就得㗎啦。佢發生咩事，你就發覺咧，其實同 A part 接近。咁因為呢兩部分有關聯㗎嘛。咁所以呢個真係唔肯定點做咧，睇唔明英文咧，你可以搏一搏，照抄。佢而家整緊兩個衣櫃 X 同 Y。如果你唔明就你當整緊兩樣嘢。咁佢話 X 呢個衣櫃咧，佢就用6小時嘅 manpower 人力去 assembly， 2小時就 packing。咁其實你唔識啲英文都唔做嘅，你間低佢，你明白佢係兩回事就得㗎啦，兩樣嘢就得㗎啦。跟住 Y 嗰個咧，嗰個衣櫃就7小時去 assembly， 3小時去 packing。咁所以你見我用 highlight 俾 highlight 咗咧，兩隻顏色代表佢唔同嘅嘢。咁我依家就話俾你聽咧，其實咧，如果我 assembly 咧最多咧就頂籠就900，packing 最多就360嘅啫。就話咧，如果我整 X 同整 Y 嗰個衣櫃咧，我嗰個 profit 每個衣櫃分別係賺 X 賺440，Y 係賺665蚊。咁我就問你，喂，咁我可唔可以嗰個最終嘅總 profit，total profit 係 excess 大過8萬蚊咧？首先咧講啲乜嘢咧？咁首先佢最尾佢係要你計嘅，最尾要計嗰樣嘢叫 profit， 間低佢 profit 點計嘅咧？嗱，呢間 profit 係賺錢啊嘛，咁佢講俾你聽話 X 係賺440一個 Y 係賺665，咁你諗下，你要計總利潤，即係嗱我當個 profit 叫 P 咁先算啦 ，P， 咁你會點計呢個 P 啊？嗱，你正路就應該係440，就咩啊？乘 X 咯。解，因為一個 X 就賺440蚊啊嘛。嗱，你當你整咗 X 個加 Y 個665Y， 嗱，即係咩咧？即係你將一個衣櫃乘翻幾多個數目 ，Y 嘅衣櫃乘翻，即係 Y 衣櫃嘅錢乘翻 Y 衣櫃嘅數目，咁呢個咪就係個 profit。嗱，咁即係話你要有一樣嘢嘅。就係呢個 X 同 Y， 呢個 X 同 Y 咩咧？就係個數目嚟嘅。咁所以首先你而家知道咗成個題目咧，你就要叻兩個數嘅，分別 X and Y。咁 X and Y 係咩咧？就係 be number of 個衣櫃啦。咧嗱，你觀察下啲數字。啱啱我頭先講一樣嘢就係話咧，如果你唔明白條題目咧，你可以搏一搏，照抄呢度。咁但係其實你觀察下啲數字咧。你就明白點解一樣，你試睇下，喂，我 X 呢個咧，佢用咗6個鐘頭去 assembly， 呢個咧我用咗7個鐘頭，咦，咁咪6X 加 7Y 咯，最多咧係900嘅啫喎，咁咪少於等於900咯。嗱，你發覺我望晒啲字，再寫出嚟，咦，點解同呢個一樣？嗱，根本就一樣，同你 A part 計嘅嘢，睇一睇。紫色筆呢個 packing 講緊2個 manpower， 咁即係2X 啦。咁跟住 Y 咧，佢用3個鐘頭 packing， 咁咪即係3Y 咯。咦，咁咪即係2X 加 2X 3Y， 佢話 2X 加 3Y， 佢話360喎 packing 嘅話，咁咪即係少於等於360咯。因為你出嚟，咦，咁同 A 發覺一樣。嗱，你發覺係一模一樣。咁所以啱啱我就講咗樣嘢咧，基本上你就可以搏一搏。其實佢做緊嘢，呢堆文字其實同呢度咧都一樣，呢部分一樣。好啦，但係下邊就唔一樣嘅，呢度你就唔好照抄啦。點解咧？我哋設咗呢個 X 同 Y 係咩嚟嘅咧？其實係數目嚟，嗰個衣櫃嘅數目。咁嗱，衣櫃嘅數目咧，你同呢個係有啲唔同嘅。佢個首先衣櫃嘅數目，即係話佢係一個實物。咁你唔能夠係咩？唔能夠係小數啊、分數啊，即係一定要整數。仲有咧，你唔能夠負數嘅。咁呢度我哋點寫咧？咁你大家跟住我寫就得啦。
咁我哋有個條件就叫 x and y 咧non-negative integer， 唔係負數嘅整數。衣櫃嘅數目啊嘛，衣櫃數目你唔可以負數啦，當然，但係你都應該要整數嘅。而咧就係呢句嘢咧，同呢一度係會有唔同嘅。咁我就睇翻 A part 嗰幅圖啦。嗱，呢個就係嗰個 constraint 啦。咁我根據呢個 constraint 咧，就要計咩？咪計呢個。我個 profit 條式係咁啊嘛。咁我再解呢條式佢，咁就得啦。inequality 嘅概念啦。喂，我幾時最大最細啊？你應該係啲我哋叫 vertex 啲頂點。咁有4個頂點啊嘛，分別係呢個。嗱，呢個已經有啦。跟住呢個我係寫一寫，呢個係00，仲有嘅呢個，咁呢個你要計嘅，仲有呢個都要計嘅。好，咁嗱呢個收尾好詳細寫啲步驟計咧，其實都唔使，佢唔要求你咁做，因為咧佢得4分咁少咧，其實冇咁多分數俾你計。咁呢度你自己計都得㗎。咁不過如果你話校內考試咧，可能你要寫多少步驟都未定。咁呢個部分咁點計咧？嗱呢個部分佢係 L1 嘅 x intercept， 咁點計 x intercept 啊？你 x intercept 你應該係代咩啊？代 y 等於0咯，代 y 等於0。咁所以你將代 y 等於0塞入 L1 係呢一個，咁你將0塞入嚟，咁即係咩？即係6x等於98，咁6x 等於98，你就會計到 x 係150嘅，咁所以呢個地方咧就係150零。好，同樣道理呢個地方咧，你係 y intercept， 咁你就塞 x 等於0嘅。咁但係呢個 L2嚟嘅 L2， 咁 L2即係呢條 x 係0，咁即係3y 等於360，咁 y 咪120咯。咁呢個地方咧就係0 120。嗱，咁你嗰4粒點依家就有齊晒，就係呢4粒啦。好，咁所以我哋依家點寫咧？你就寫翻呢啲點，咁全部計晒啦，都機嘅啫。好，咁我哋就嗱，你個 P 係當然你呢個就唔使都機啦 ，x 同 y 都係0。第二個都可以快啲嘅，665乘120就得啦，因為你 x 0嚟嘅，咁呢個79800，跟住就撳最尾嗰個先，最尾嗰個150就係150乘440，咁就係66000。咁最尾呢個嗱，其實得翻一個咧，咁你都唔使用我哋嗰個特殊方法撳機啊，你就咁撳啦，不如440乘45就加665乘90，好，咁就等於79650。好，咁我哋計晒之後咧，其實你依家就只要講多樣嘢，就係 the greatest possible profit is 79800。好，咁就 OK 啦。咁我哋嘅答案當然你要列翻個不等式啦。佢問你係咪 agree disagree 咧？你係必須係答翻少於8萬蚊。嗱，佢答案永遠設計到好近㗎嘛，係細過8萬。咁所以因為佢問你超唔超過8萬 ，exceed 8萬，咁我哋就當然係 no disagree， 我哋唔會 exceed 8萬嘅，係啦。好，咁咧我要提醒多一樣嘢嘅，就係咧呢啲嘅坐標咧，你必須要檢查清楚咧，佢係咪 integer？ 因為我哋啱啱講過一樣嘢 ，x 同 y 咧係整數嚟嘅，係啲咩啊？衣櫃嘅數目喎。咁如果佢呢啲頂點咧，呢啲vertex 咧，如果佢唔係整數咧，嗱唔得嘅。即係假設呢個係149.5，嗱你就唔能夠用呢個地方，唔使試嘅，因為你頭先我哋講過，你一定要整數嘅。嗱佢當然佢咁啱全部都整數㗎，即係佢全部都整數㗎啦。咁所以你全部都要試晒俾人睇，跟住就係咁啦。